大家好，歡迎光臨正節茶記。咁首先喺開始之前呢，同大家講一聲唔好意思先啦，因為成個2月咧都冇出過任何一集podcast 啊。咁因為2月嘅時候都有啲忙啦，同埋即係喺學業方面即係都要有啲嘢要準備要趕啊，咁所以咧就一路都拖住冇錄到啦。咁其實都有錄到一集，但我又覺得唔係好滿意，所以就冇出到街咁樣。咁 anyway 啦，咁就係啦，希望嚟緊今年即係都會比較忙一啲啦，但係都希望可以 keep 住大概一個月出到一集咁樣啦。咁希望大家都繼續支持咁樣啦。咁今日嘅呢一集呢，題目都顧名思義，我哋就係會講呢一個 Habermas 啊，因為其實上個星期都發生咗一件好，即係喺政治哲學界或者哲學界裏面都係非常之大嘅一件事，就係呢一個哲學家，德國嘅哲學家 Habermas 哈伯馬斯咧就逝世啦。咁佢就享其壽96歲。咁當然其實即係我見 thread 上面或者我碌即係啦碌 threads 嘅時候咧，都見到好多人去講呢個新聞嘅時候，佢哋都會講起一樣嘢，就係話即係成日圍內都會講一個笑話，就係話呢個即係 Habermas 咧就唔會死啊，或者點樣，即係好長命啊咁樣啦。咁的確啦，即係佢係非常之犀利嘅一個哲學家啦，一個哲學大師啦。而佢真係犀利個位就係佢去到而家即係啱啱過身，但係96歲，但係佢真係一路由佢好年輕嘅時候到即係去到90幾歲，都係一路 keep 住繼續有寫文章啊，或者就算未必係寫書都好啦，都可能會 keep 住有可能係一啲嘅報紙嘅評論啊，或者係同人哋去辯論啊，即係好積極去參與一啲嘅政治哲學討論，同埋就係佢嗰個創作嘅嗰個範圍咧，嗰個量咧係真係非常之咁廣闊，非常之咁多，同埋佢寫嘅嘢真係非常之咁豐富啦。佢同埋寫嘅書好多都係好大部頭嘅，即係當然都有啲細本啲嘅書啦。咁但係所以有陣時我都即係我都好老實講，就係其實我都冇好認真睇過 Habermas 嘅即係好最著名嗰啲著作啦。咁但係我覺得即係都係要介紹下佢嘅，因為第一就係佢始終係一個喺哲學裏面嘅一個大師啦。第二就係其實我嘅論文裏面其實即係好開宗明義，其實都有引用佢嘅其中一本書仔，即係我會稱之為書仔，因為係個厚度比較薄啲啦。咁就係佢講合法性危機嘅嗰本書啦。咁而且我嘅自己論文就係本身係有少少係想講呢個 legitimacy crisis 或者 legitimation crisis 嘅，咁所以即係呢個合法性危機啦。咁所以我就覺得出於呢一個感覺咧，出於對大師嘅敬畏之情咧，我覺得都係一定要趁呢個機會就出一集去簡單介紹下呢個 Habermas，尤其是喺佢政治哲學裏面嘅貢獻啦。咁我都真係再一次講，就係我覺得真係唔係話非常之熟 Habermas 嘅所有嘅研究啦，真係非常之多。但係可能今日都係會集中介紹一下佢關於政治哲學方面或者係商議式民主，即係 deliberative democracy 方面嘅一啲嘅貢獻咁樣啦。咁就希望係作為一個少少嘅介紹啦，咁樣。咁首先一開始就係我哋必須要提到 Habermas 係好多人會講起佢就係呢一個 Frankfurt School， 所謂 Frankfurt School 即係法蘭克福學派嘅一個非常之重要嘅領軍人物啦。咁當然今日又係唔會好仔細咁講咩係 Frankfurt School 或者係佢哋有啲咩理論咁樣啦，因為其實都老實講，佢冇一個好統一或者好核心嘅一個 tradition 或者點樣，即係其實都係好多不同嘅學説咁樣啦。咁但係佢哋其中一個特別嘅地方就係佢有少少係結合呢一個哲學同埋呢一個嘅可能有啲社會學啊或者社會科學咁樣去
對呢個人類，尤其是現代社會作出一啲嘅，即係佢入邊嗰呢個系統有啲咩批評啊咁樣，從而去再去有一啲咁樣嘅哲學或者嘅論述咁樣樣。咁哈伯馬蘇係有咁樣嘅，即係佢會講好多關於即係佢嘅文章裏面有好多社會學嘅元素喺入邊。對於哈伯馬斯嚟講，我覺得佢當然佢寫過好多好多嘅嘢啦，但係其實我諗核心其中一個嘅，或者尤其是對於政治哲學嚟講，佢其中一個非常之核心嘅關懷就係講緊呢個你點樣喺一個現代社會裏面，即係嗰個所謂嘅 source of normativity 啊，即係呢個規範性係點樣可以產生呢？咁樣樣，即係因為其實好多時候可能即係。提到現代社會其中一個好緊要，我諗我之前由譬如有講到譬如 social contract theory 啊或者 Rawls 啊嗰啲嘅時候，都有講到一樣嘢就係你現代社會同以前舊社會唔一樣咧，就係你好多嘢以前你可以話係傳統，或者可以話係譬如宗教呢啲嘢話俾你知。乜嘢嘢應該做，乜嘢嘢唔應該做，即係所有道德啊、倫理啊呢啲嘢都係咁樣啦，即係都係一啲傳統啊、宗教啊呢啲咁樣嘅嘢話俾你知。但係現代社會就某程度上你係唔可以再依賴呢啲嘢，或者呢啲嘢嘅嗰個功效已經失去咗啦。即係因為我哋現代社會係強調理性㗎嘛，即係要強調用人去。要用佢嘅理性邏輯去思考乜嘢係應該做唔應該做咁樣，咁所以現代社會某程度上，如果個個人都用佢嘅理性去諗嘢嘅時候，咁你所有呢啲嘅道德啊、倫理啊、規範啊，究竟點樣嚟呢？你亦唔可以同人講話你要信神咁樣嘅，係神話俾你知你就做啦咁樣嘅時候，咁你要點樣做呢？咁樣，咁所以呢一個就好大嘅問題嚟嘅，而好多不同嘅哲學家就用不同嘅方法去做啦，係咪？而哈伯馬所覺得其中一個好得意嘅做法啦，就係而且就係因為哈伯馬佢真係寫好多關於呢樣嘢嘅，就係去講呢個人類嘅溝通，所以佢其中一個好重要嘅理論就係講所謂嘅溝通理性啊嘛，即係呢個嘅 communicative rationality，即係佢。就係講話溝通人與人之間嘅溝通，其實就係對佢嚟講啦，即係或者佢嘅嘗試就係希望用人與人之間嘅呢個溝通理性去作為呢一個嘅所有或者大部分嘅社會道德政治嘅規範嘅一個可以講得上係一個源頭啦，或者嗰個根基啦咁樣樣。咁你可以話其實都好難理解嘅就係話，咁你點解覺得溝通就係可以做到呢個咁樣嘅根基呢？咁樣，咁所以佢就其中一本佢好重要嘅書就係佢講嗰個嘅Theory of Communicative Action，就係佢去講嗰個溝通，即係何謂溝通，或者一啲溝通嘅倫理、溝通嘅規範，佢就去做好多關於呢一個乜嘢係溝通嘅一個論述嘅，咁當然又係嗰句啦，即係佢啲書係真係好大部頭，即係本本都好多百頁咁樣啦。咁我又係簡單講下啦，即係希望唔好太過複雜。但係佢會覺得其實當人去進行，假設一個人同另一個人進行一個溝通嘅時候，佢去同佢講嘢嘅時候咧，咁其實 implicitly 係有一個溝通所謂嘅溝通嘅規範喺度嘅，即係有一啲嘅 norm 喺度嘅。咩意思咧？就係話，譬如我同你去溝通，或者你假設一個人同佢嘅伴侶溝通好，佢屋企人溝通或者朋友溝通嘅時候，或者講一啲嘢，你首先唔好理佢乜嘢內容先啦。假設可以好普通講話，我今晚討論去邊度食飯咁樣，咁你去溝通嘅時候咧，個目的就係首先係要互相去，即係要表達自己嘅意見啦，係咪？第二就係要聽人哋嘅意見啦，聽人哋諗緊乜啦。第三就係可能係會想互相尋求一個理解，互相去明白對方諗緊乜，從而可能有一個共識啦，可能會 come up with 一個共同嘅決定啦。例如今晚就去食壽司，或者今晚去食拉麵咁樣。咁呢個係一個溝通可以做到嘅嘢，而
溝通就同其他方式唔一樣啦。例如譬如我用強迫嘅方法，例如阿媽逼你要温書咁樣，阿媽強制你要做啲咩嘢，咁呢個係強制啊嘛，就唔係溝通啦，即係理論上唔係叫溝通啦，因為溝通某程度上係講緊兩個人之間係平等嘅對話或者去交換意見咁樣樣，咁所以 Habermas 喺呢一度佢其實就係想講話溝通本身咧係隱藏咗呢啲咁樣嘅規範喺入邊嘅一啲 norms 喺入邊。而呢啲 norms 唔係佢 at least 對於 Habermas 嚟講，呢啲 norms 唔係一啲嘅道德嘅規條嚟嘅，而係更加根本嘅，就係講緊話呢啲 norms 咧係人要進行溝通嘅時候，我一定要遵守嘅一啲規則嚟嘅。例如，首先我要當對方係一個平等嘅對話者啦。係咪？即係我係真係當佢係平等，我同佢講嘢，我亦都會同一時間聽佢講嘢，尊重佢嘅意見嘅。嗱，我未必同意啦，但我起碼我會願意聽佢講嘢嘅，係咪？咁呢個係有一個平等嘅地位先啦。第二，可能要講嘅就係可能要我哋講嘢嘅時候，我哋表達意見嘅時候，我哋會遵守某一啲程度嘅邏輯性啦，係咪？例如我會覺得我講嘢嘅時候，我唔會自打嘴巴啦，我唔會自相矛盾啦。而且如果一個人假設啦，同另外一個人係進行溝通嘅時候，其實係真誠嘅，即係可能我係真係表達緊我真實嘅想法嘅，而且我亦都係願意去俾原因去解釋嘅。即係如果你問我，假設我話我今晚想食拉麵咁樣，咁我係準備好要可以解釋到。即係如果你問我，喂，點解你想食拉麵啊？咁樣可能我會解釋得到啊，即係未必係一啲要好合理或者好高尚嘅原因啦。即係譬如話我中意食咯咁樣。我中意食日本拉麵咯，或者我可能我好耐冇食過拉麵啦咁樣，咁呢啲都係原因嚟嘅。但係起碼我就係話，對於 Habermas 嚟講，我去講一樣嘢嘅時候，我表達一個意見嘅時候，我隱含地我就係會有一個，起碼我會有準備好要俾原因去解釋自己嘅，即係唔好講到啲原因要幾複雜先啦，或者要幾有理性幾合邏輯先啦。但係起碼就係我會願意去做呢樣嘢，去解釋自己，去表達自己嘅立場，去表達我呢一個諗法嘅原因嘅，去解釋清楚嘅咁樣。咁第三就係可能更加緊要，就係我係唔會進行一啲強迫啊、強制嘅行為啦，即係我係真係願意去，即係當我係同人進行溝通嘅時候。我係唔會想係用言語嘅脅迫，或者用權力嘅不對等去脅迫你去聽我講嘅，而係當我話我真係同你進行一個對話交流嘅時候，我係真係當你係一個平等嘅人，我去尊重你，我去聽你講嘢，我哋互相去交流咁樣。咁所以 Habermas 咧喺呢一度佢係認為，即係呢個溝通咧係已經當我哋進行溝通嘅時候，我哋已經隱含係接受咗呢啲嘅 norms 嘅，或者應該話溝通呢件事呢個行為本身應該已經帶有呢啲嘅 norms。如果冇呢啲 norms 咧，係根本唔成為一個有效嘅溝通嘅，係咪？即係呢個溝通係冇效嘅。即係如果下下啲人都係準備要講大話，或者下下都係自打嘴巴，或者講啲嘢係矛盾嘅話，咁你冇可能有溝通噶嘛。即係所以溝通呢個行為本身就已經帶有呢啲 norms，而點解我哋話呢樣嘢緊要就係話我哋頭先講話我哋現代社會冇一個好權威嘅道德或者倫理嘅基礎啊嘛，即係我哋以前可能古代個個都信某個宗教嘅時候，或者個個都聽某個譬如村長嘅領導，咁村長講乜我哋就做乜咁樣，或者呢個家族嘅領袖佢講乜佢就係權威噶啦，咁我哋個個跟佢講。咁呢個可能係個道德或者倫理嘅來源，但係如果喺現代社會冇咗呢啲咁樣嘅道德基礎嘅時候，個道德嘅基礎會點樣？即係點樣仲可以揾到道德嘅基礎呢？咁樣，所以 Habermas 就認為 speech 或者 discourse 呢個本身呢，就已經帶有呢啲 norms，而呢啲 norms 咧，我覺得佢嚟講咧就係話用呢啲 norms 就係可以慢慢發大，
成為呢個道德啊倫理嘅基礎咯。咁所以 Habermas 嘅書裏面都係會有一個 concept，就係嗰個叫做 ideal speech situation，就係有個情況就係幻想一個理想狀態之下，人與人係有一個真正嘅自由開放嘅溝通嘅空間嘅，即係呢一個空間或者呢個平台呢，係開放俾所有人參與啦，而所有人都可以好平等自由地去參與呢個對話啦，而係冇呢個權力嘅不平等啊，冇權力嘅脅迫啊。而所有人都係遵循某一種嘅溝通理性啦，即係 Habermas 佢去講嘅呢一種溝通理性啦，即係真誠啊，願意去解釋自己啊，願意聆聽啊，尊重其他人啊，諸如此類嘅一系列嘅呢啲規範啦。咁喺呢一個咁樣嘅框架或者喺一個咁樣嘅空間裏面呢，咁大家就可以去溝通，去得出一啲共識，而且尤其是就係講緊一啲道德或者係倫理嘅共識啦，就係用呢啲方法去建立一啲嘅倫理或者道德嘅體系，而係所有人都能夠接受得到。咁其實當然呢一個位呢，我覺得啦，即係其實好多人都會有認為就係究竟同 Rawls 所講 original position 有冇相似之處呢？似唔似呢？Habermas 本人呢係覺得唔似嘅，Rawls 本人應該都覺得唔似嘅，或者係有好大嘅分別嘅。咁但係我哋今日未必會講啦。咁其實亦都有本書，我其實其中一個了解 Habermas 嘅入門嘅地方就我睇咗本書係叫做 Habermas-Rawls Debate 嘅，就係講即係基本上如題所說啦，就係講 Habermas 同埋 Rawls 羅爾斯之間嘅一個論辯，或者唔好話論辯啦，就係其實真係講佢哋嘅一啲哲學嘅討論啦。就係講話 Habermas 同 Rawls 佢哋兩個雖然寫嘅嘢好似好唔一樣，但係當佢哋兩個大師去對話嘅時候，又好似旁人會睇，其實佢哋又好似唔係真係好了解對方，但係又好似會覺得自己同對方有啲咩唔同，但係實際上又好似唔係真係爭咁遠咁樣，即或者個結果，即係佢哋兩個嘅進路個 approach 好唔一樣，但係可能得出嚟嘅嗰個理論嘅結果可能係有啲似，即係當然個側重點都唔一樣，但係其實又唔係真係咁爭得咁遠咁樣樣。咁但係我今日唔多講啦，咁有興趣大家可以揾呢本書嚟睇啦。咁講到呢度呢，我就要提下 Habermas 嘅另一個嘅，我覺得喺政治哲學裏面都好重要嘅一個論述啦，就係所謂嘅 co-originality of civic and political autonomy。我唔知中文可以點樣講，就係即係話集體嘅自由同埋個體嘅自由係互相都係咁重要啦，不如咁講啦，即係好似講到好 lame 咁，但係暫且係咁啦。但係呢個係好緊要嘅，呢個係好緊要嘅一個原則嚟嘅，因為某程度上就係喺政治哲學裏面呢，如果你即係西方政治哲學啦，佢講話其中一個路線就係講話所謂嘅自由主義啦，例如即係 Locke 啊嗰啲，咁佢哋就係會覺得或者 Mill 啦，即係 John Stuart Mill，即係佢哋會覺得就係話自由就係好緊要嘅嘢嚟噶嘛，即係個體嘅自由係最重要嘅，係咪？個體嘅自由最重要，而集體嘅自由係佢嘅，即係個體自由先去到集體自由，即係個體要自由，你先至有集體自由嘅，係咪？或者個體嘅 self-determination 先至去到嗰個嘅集體嘅 self-determination 嘅，即係咁樣，係一個即係嗰個體嘅自由同權利係最緊要嘅，係最根本嘅。所有集體嘅自由都係因為集體係無數個個人組成噶嘛，咁所以個體係最緊要，集體係次要嘅，或者係另一步嘅下一步嘅。咁但係如果另一個 conception 就係會認為即係可能係一個 republicanism 啦，即係共和主義啦，即係譬如 Rousseau 嗰啲，即係盧梭嗰啲，佢哋就會調翻轉會覺得就係嗰個集體係緊要啲嘅，或者嗰個 political 嘅 autonomy 係
係緊要過我哋嘅個人嘅權利嘅。即係所以話我哋係先係一個公民，我哋先係一個集體嘅一部分，然後呢個集體呢個公民呢個群體呢，去釐定去決定每一個個體有啲咩自由咁樣樣。咁所以係先有呢個集體，或者先有呢個國家，先有呢個國族，先有呢個政治群體，之後佢哋呢個政治群體能夠自決啦，能夠有民主啦咁樣，咁佢哋先至可以決定到個人有啲咩自由嘅咁樣樣。所以係一個路線就係先有自由後有民主，即係邏輯上啊。一個就係先有民主後有自由咧，好籠統咁講啦。咁但係 Habermas 喺呢一度咧，即係佢去講佢呢本書嘅，即係佢嗰本書叫 Between Facts and Norms 啊。但係佢去講呢樣嘢嘅時候，佢就係覺得咧，其實兩樣嘢係共同係根本嘅，即係所謂 co-originality 就係講緊兩樣嘢係同樣咁根本，兩樣嘢都係同樣咁重要嘅。而且呢兩樣嘢即係自由同民主咧，或者我哋嘅個體自由，即係個體嘅權利，同埋呢個政治嘅權利或者政治嘅自由呢，係互相去證成嘅。即係佢講緊，因為個重點就係個人嘅自由呢，或者權利呢。即係譬如你以前我哋都有講過，譬如Locke 咁樣啦，洛克啦，佢哋去講話自由呢，或者我哋嘅權利呢，係一啲嘅天賦人權嚟嘅，係一啲 natural rights 嚟嘅，即係神俾我哋嘅，上帝俾我哋嘅。咁所以咁當然啦，但係大家都信上帝，咁我哋就覺得哦，咁上帝俾啲權利我，咁我咪有咯，咁樣咁 OK 啦。咁但係我哋又翻去頭先一開始講話，你現代就冇呢樣嘢啊嘛，係咪？現代就冇人會講話有上帝呢樣嘢嘅時候，或者個個都唔同意一定係有上帝嘅咩？咁有人無神論噶嘛，有人係信其他教噶嘛。咁於是乎就你唔可以下下都講話係自然權利咯，咁樣你唔可以話係神俾你嘅咯。咁你要諗個方法去解釋點解有權利啊？係咪？咁所以 Habermas 嘅路線就係又係翻去嗰個 speech 嗰樣嘢，就係講緊溝通或者 discourse 嗰樣嘢，就係講緊話我哋嘅個人又係好籠統咁講啦。但係個人嘅權利同自由咧，某程度上係透過我哋每一個主體。我哋每一個人都係一個主體嚟嘅，而呢個主體同另一個主體之間咧，我哋係其實可以幻想我哋係互相喺度溝通緊嘅。而我哋嘅個人嘅權利同自由咧，係嚟自於我哋每一個呢啲咁樣嘅個體，佢哋喺一個 speech 一個 ideal speech situation 裏面嘅時候，我哋互相能夠承認對方有啲咩權利。即係話我承認其他人，即係假設我哋都係同住喺同一個社會裏面，我作為一個主體，我去承認其他人都假設啦，freedom of speech 咁樣有呢一個言論自由咁樣，咁我就係話言論自由唔係一個上帝俾我嘅權利，又唔係話有個人喺譬如個憲法裏面寫咗話大家有言論自由，咁就算，而係講緊話對於 Habermas 嚟講。我嘅言論自由係由於我承認其他人，其他都係生活喺呢個社會裏面嘅所有人，佢哋每一個人都有呢個言論自由，而同一時間佢哋都承認我有呢個言論自由。我哋喺呢個互相承認嘅呢個狀態裏面呢，就令到我哋知道有言論自由呢樣嘢，同埋我哋能夠承認對方個言論自由去到邊度啊？咁所以就係亦都某程度上解決咗一個問題，或者可能係解決咗一個問題。有一個答案就係話，有啲人會講話，喂，咁言論自由係咪即係我講乜都得啊？咁你唔可以限制我啊？咁樣點解 hate speech 又可以禁啊？咁樣唔係有言論自由咩？咁樣咁喺呢度，如果用 Habermas 呢一個觀點嚟講，就係話我哋係睇緊，我哋願意互相承認對方。其他人可以個言論自由去到有幾多，或者可以個言論自由係包括啲乜，唔包括啲乜嗱，係咪？咁當然呢樣嘢就係翻去民主嗰個樣嘢嗰度咯，係咪？咁就係話你要用民主或者係去嘅方式去定呢樣嘢咯，而且就係
樣嘢亦都唔係固定咗嘅，即係呢樣嘢係隨時可以變動嘅，因為我哋係可以一路透過溝通去改變呢樣嘢噶嘛。咁所以就係呢樣嘢就令到所謂自由同民主係兩樣嘢係互相去證成嘅，即係我嘅自由係導致到我要有民主呢樣嘢，而個民主亦都係令到我係可以有我嘅個體自由，所以呢兩樣嘢係互相都係最重要嘅，互相都係咁重要，係冇一個邊個高過邊個，邊個係先過邊一個咁樣樣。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亦都係 Habermas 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啦。咁最後一個我覺得都好緊要嘅就係、當然就係政治哲學，咁所以 Habermas 佢去講民主或者係商議式民主，佢其實係即係亦都係貢獻好大啦，即係佢都係其中一個好倡議呢一個商議式民主，即係 deliberative democracy 呢一個概念嘅一個人。咁其實我都之前都有大概講過下咩係商議式民主啦。咁好多人有個誤解就係話，覺得商議式民主就係等同於我哋日日要坐喺度傾偈，然後就喺度討論政治，然後就一齊去大家一齊去入個議會，然後就喺度溝通咁樣，直接民主咁樣，唔係咁樣嘅，或者應該話好多政治哲學家去講 deliberative democracy 都唔係講呢樣嘢嘅，即係當然有例外啦，即係有啲人係會直頭係講話我哋有 deliberation day 咁樣，日日要即係有啲日子選舉之前就要去社區會堂度同其他人傾翻一輪先咁樣，跟住第二日先投票咁樣，係有人咁樣討論嘅，係有人咁樣講嘅，咁但係唔多啦，唔多嘅咁樣。咁但係對於 Habermas 嚟講，佢亦都好多人講就係 Habermas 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就係嗰個所謂公共領域嗰個概念啦，即係 public space 啦。咁但係其實佢去講 deliberative democracy 嘅時候，其實好依賴就係講呢個 public space 呢樣嘢，即係佢就係幻想，我哋可以話佢對於 deliberative democracy 嘅理解就係一個好似雙軌制一個 dual track system 咁樣，即係佢會幻想我哋所有人咧喺呢個所有公民喺呢個社會裏面咧，都係喺呢個公共空間裏面。咁我哋其實無時無刻咧，都係同緊人去討論緊政治嘅。即係或者我哋都係某程度上透過每一日同其他人去溝通、去傾偈或者嘅唔同情況嘅交流咧，我哋都係形成緊一個民意嘅共識嘅，或者一個民意喺度形成緊嘅，係咪？即係你落街買麵包，或者你行過見到報紙咁樣，或者當然而家，所以佢後來即係可能好晚年佢有講電子傳媒或者點樣啦。咁但係好明顯，即係日日你上 Facebook 啊、上 Threads 啊、上 IG 啊，同人哋留言啊，去講某啲嘅公共議題嘅時候，其實你都係即係對於 Habermas 嚟講，你都係參與緊，某程度上係參與緊政治或者參與緊一個公共討論嘅，係咪？因為喺呢個過程裡面個民意都係形成緊或者去 form 緊噶嘛。咁所以係啦，即係佢會幻想就係民意係咁樣去 form 緊嘅，係一個公共空間裏邊。咁所以議會嘅角色咧，就唔係單純話我哋以前可能某啲人嘅民主，例如 Joseph Schumpeter，佢可能覺得我哋選咗就得㗎啦，咁樣選咗一紮人，佢哋咪自己溝通咯，咁樣唔係咁樣嘅，即係議會嘅角色就變咗係要確保，首先就係有一個雙向嘅溝通啊，即係呢個議會同呢個公共嘅領域咧，係要有一個相互嘅溝通，有一個渠道係互相去傳遞信息嘅，即係有一個公共嘅討論形成咗之後，佢可能會 feed 一啲嘅信息俾個議會，個議會就再可能去傾，就係點樣去立一條法啦。例如我假設可能個社會無啦啦形成咗個共識，係話要巴士要扣安全帶咁樣，假設啦，呢個講笑啫，但係即係假設係咁樣啦，即係唔知點解巴士全香港市民無啦啦傾下傾下，覺得巴士係要所有人喺巴士要扣安全帶嘅咁樣，咁傾下傾下，咁可能唔知發生咩事啦咁樣，
唔係話日日你都要，即係佢嘅理解裡面就係話唔係個個人日日都要同其他人喺度辯論話究竟巴士應唔應該扣安全帶，唔需要咁樣嘅。你假設每個人可能好輕鬆咁同人傾下偈咁樣，你可能都會交換咗意見或者點樣噶嘛。咁其實慢慢形成咗一個共識嘅，而呢個共識或者慢慢形成咗啲意見，你係要 feed 俾個議會，而個議會就去進行立法咯，即係佢哋去呢啲議員就去傾究竟點樣立呢條法啦，係咪？咁從中亦都某程度上，佢亦都要 feed 翻佢哋嘅意見或者佢哋嘅諗法翻去俾個公共社會喎，個公共領域喎，佢 inform 翻佢哋個 debate 喎，係咪？咁所以其實係一個互相嘅互動嘅，咁所以就係會令到呢個民主就唔再係單純係投票選咗班人出嚟，然後嗰班人就去自己做自己傾或者自己立法啦，咁就我哋就唔使理佢噶啦咁樣，而係一個咁樣嘅互相嘅一個好 dynamic 嘅一個互動嘅關係咯，就係一個公共嘅領域去可能隨時去形成一啲民意，而呢個民意又可能 feed 咗俾呢個議會，咁議會又可能佢入邊亦都內部要有一個溝通咁樣，要互相去辯論，去形成一啲嘅法律，然後呢個法律又可能 feed 翻出去俾一個公共領域，咁佢哋可能就係互相走嚟走去嘅呢一個嘅信息或者呢個意願咁樣咯。咁所以 that's why 就係話點解佢亦都唔係反對話唔要冇議會呢樣嘢嘅，係咪？即係其實好多講 deliberative democracy 嘅人都唔係講話要冇咗議會或者係一定要好直接民主先得咁樣，而係就係講緊啲個議會同個公民社會之間嗰個聯繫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啊！即係嗰個渠道、個民意嘅渠道點樣可以疏通啲、暢通啲，令到嗰個兩者之間嘅關係可以緊密啲，就係咁解咯。咁所以 Habermas 咁當然亦都係會勾連翻佢之前講 speech 啊、講 discourse 啊、講公共空間啊呢啲咁樣嘅理論，所以亦都係 feed 翻點解咁樣先至會令到法律會有呢個 legitimacy，即係有合法性，就係要透過咁樣嘅呢個雙向嘅民意嘅流動咧，先至會令到法律可以有合法性咯。咁所以最終呢個法律嘅合法性都係嚟自於個 legitimacy，都係嚟自於呢個民意，都係嚟自於所有公民、所有嘅主體喺呢個公共空間裏面嘅互相嘅討論、互相去理性嘅溝通，去形成一個咁樣嘅公民嘅意願，一個共同嘅意願咁樣咯。咁當然去到呢度就可以作為一個總結，就可以講下究竟有啲乜嘢嘅批評啦。咁其實都我諗好多啦，所以 Habermas 頭先都講到，一開場都講到佢係好積極投入呢啲筆戰或者論辯嘅，就係同其他哲學家去繼續去有好多嘅討論，而且佢真係去到寫到90幾歲都無啦啦，仲會見到我有啲同學會無啦啦 send 啲佢仲出版嘅文章，當然好多係德文，所以我其實都睇唔明。不過 anyway 咧，但係即係講緊佢仍然係去到晚年都係好積極去同人去進行辯論嘅咁樣。咁當然其中一個好多人去或者有人會批評佢嘅就係呢一套所謂溝通理性係咪真係存在呢？咁樣就係你好明顯見到，尤其是而家。即係可能近呢10幾年，可能你有 social media 嗰個當個社群，即係當人與人之間嗰個聯繫越嚟越薄弱嘅時候，或者個社會更加碎片化嘅時候，咁係咪真係仲可以有呢一個公共嘅領域呢？係咪仲可以有呢一個咁樣嘅溝通理性呢？人與人之間仲可唔可以好理性嘅溝通呢？而唔係純粹係情緒嘅發泄呢？咁樣。咁當然呢個係從一個好 realist 嘅角度去講啦。咁但係亦都有人會講就係可能一啲可能係女性主義嘅哲學家啦，或者係一啲批判哲學家啦，例如可能係Iris Young 啊、Ben Habib 啊嗰啲，即係佢哋會更加去批評呢樣嘢，就係所謂 public space 呢樣嘢係咪真係咁 open 咧？因為講緊
佢一開頭 Habermas 去講嗰樣嘢嘅時候，佢會 assume 呢有一個咁樣嘅 public space 係所有人都可以去自由開放咁參與喺入邊噶嘛。咁但係用一個女性主義或者係譬如嘅角度去講嘅時候，就會諗咁係咪真係能夠有一個公平嘅參與呢？係咪真係其實都仲係某啲種族、某啲嘅性別嘅人會更加主導呢一個嘅輿論呢？係咪真係輿論係可以係真正地公平開放俾所有人參與呢？咁樣樣。咁所以呢啲都係 Habermas 可能冇解釋得好清楚嘅嘢啦，或者可能佢嘅 limitation 啦。咁但係 anyway 啦，即係對於 Habermas 嚟講，其實佢呢啲咁樣嘅理論咧，其實都真係我覺得同 Rawls 一樣，都係開創咗好多嘅領域啦，亦都係開放令到好多唔同嘅後來者可以有即係更加 fruitful 嘅討論啦，即係例如佢講呢啲雙意識民主嘅嘢，其實都去到而家都仲好多人去講嘅，或者更加多嘅人去 build on 佢嘅理論咁樣樣啦。咁所以無論如何咧，即係佢講嘅呢啲嘢都係好重要嘅。尤其是我諗見好多人講話，譬如公共領域咁樣，其實公共領域呢個 concept 都係可能都係好多時係 Habermas 去講嘅喎，或者佢去發揚光大嘅喎。咁係咪其實原來之前係冇人講呢樣嘢嘅喎？咁但係呢啲咁樣嘅字眼已經係唔好講話哲學啦，甚至乎其實可能人與我哋而家日常去用咧，都可能會去用呢啲字眼嘅啦。咁其實某程度上亦都證明咗 Habermas 佢嘅理論嘅貢獻係真係好大咯，真係好犀利。咁所以係咧，嚟到呢度真係再一次多謝大家收聽呢一集啦。咁今日都係純粹係好即係 scratch 咗個 surface 啫，即係其實真係好皮毛嘅介紹，因為 Habermas 佢一生裏面真係寫過無數咁多嘅 articles 又好，或者書本又好，真係非常非常之多，所以真係而且佢嘅涉足嘅理論真係好廣闊，所以今日都係淨係可能集中講少少一啲可能我會覺得係緊要嘅一啲，尤其是係政治哲學方面嘅理論啦，或者一啲嘅講法啦咁樣樣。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都歡迎繼續去留意一啲可能對於佢嘅介紹啊，或者係睇下一啲關於 Habermas 嘅一啲入門書啊，或者頭先我講嘅呢一本 Habermas-Rawls Debate 咧，其實都真係一本好好嘅書，就係佢其實真係講緊佢同 Rawls 即係羅爾斯之間佢哋嘅論辯啦，或者佢哋兩個嘅即係佢哋好似有分歧，但係個分歧究竟實際上喺邊呢？而且係咪個分歧真係咁大呢？咁樣樣。咁都係一個好好嘅書，從而亦都係更加釐清到，譬如佢同羅爾斯之間個分別喺邊度，或者其實個相似之處喺邊度。咁所以我覺得嗰本書係真係非常之好嘅。咁都喺呢度，如果想了解更多關於 Habermas 嘅政治哲學方面嘅嘢呢，咁都歡迎大家去睇啦。咁嚟到呢一度就再次多謝大家收聽今集嘅政治茶記啦。咁如果有啲咩嘢我講得唔好嘅話呢，咁都歡迎大家留言話俾我知啦。咁我可能再講多少少啦，咁樣樣。咁係咯，咁希望今年都可以 keep 住一個月出到一集啦，因為都真係今年係有啲忙嘅。咁但係係咯，咁就都非常之多謝大家支持啦。咁如果中意呢一集嘅內容嘅話，咁啊多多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啦，係啦，咁我哋下一集政治茶記再見啦，拜拜。